有個原因嘅，我都有之前有問過佢，就係、其實嗰個即係個關裂點啦，就係、第一就係個女已經忍無可忍啦，即係差唔多要公開一啲嘅家醜出嚟啦。咁佢已經覺得啊，原來個女一直都係忍辱負重得咁緊要嘅咁樣樣，包括就係會同個女講話，哇！我會唔供你讀書啊，你唔係我屋企人啊，我唔再愛你啊咁樣。咁呢個嘅精神虐殺係非常之大。咁再加埋就係之前你提過嗰啲，例如嗰啲對白啦，即係話要燒晒啲嘢啊嗰啲咁樣樣唔啱嘅嘢。嗱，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都有啲擔心嘅，但係我都可能要好小心咁去講啦。就係你個女都提過咧，佢話其實一直喺屋企成長啦，佢都感覺到屋企有一種怪嘅氣味。咁呢種怪嘅氣味係佢話佢細個時候佢唔識，但係中學嘅時候學校有教過，係應該屬於某一種可能有人有啲不良嘅嗜好去吸用去用啦。咁所以就有啲咁樣嘅嘢。咁佢亦都係幾肯定啦咁樣樣。咁我想問你係咪一直都知情，但係你唔出聲？其實呢個又係我有一樣非常之後悔 OK 嘅一件事啦。因為我係做錯咗嘅 OK。亦都當時因為我想係保住個家庭啦 OK。保住佢嘅面子啦 OK。因為佢都係大家族嘅成員啦 OK。所以好多嘢我都唔敢嘅，我好多嘢都係唔敢講嘅。你亦都見到啦，如果我站起嚟就會被燒毀 OK。所以我都係冇講到真相出嚟俾任何人聽。如果有啲咁樣嘅事情，其實細路仔原來都係知嘅。其實原來係知嘅，所以我亦都好後悔咯。我好後悔要呃住我個女，但係佢越嚟越大咧，佢就知道。但係你有冇嘗試去叫你個伴侶即係改咗一啲個不良習慣？我當然有啦，當然有。你改咗不良習慣，咁可能啲脾氣啊各樣嘢就會。當然有啦，